大家好啦，咁我叫 Perry 啦，咁姓馬嘅，咁從事室內設計工程呢都20年過外噶啦。做設計做管理嘅時間喺澳門都住過4年添，咁而家呢就開咗公司14年左右啦。回想翻我一段古仔嘅，因為最初我係偏向一啲運動型啲同埋圖像啲嘅人，所以講真讀書就唔係我好中意嘅嘢啦，即係文字唔係咁中意啦。咁當其時因緣際會，我就同澳門亦都好有關係，咁我人哋介紹我就入咗去做一個叫做船艙服務員。有一日有一個頂尖嘅人呢，就喺我身邊，嗰個人就50幾歲，咁但係當其時我只不過係18歲嘅，咁但係如果我諗話我50幾歲嘅時間，我仲係做呢個服務業，咁我咪冇咗一個專業咯，邊個都可以取代我咯，同埋我咁老都係咪去仲企喺度做緊呢個職位嘅嘢呢？咁當其時就令到我有一個好決心，喺一段時間裏邊，我要出去揾一份自己嘅專業。咁當其時啱啱喺則樓去用手繪嘅時間，去轉型咗去電腦繪圖。當年就係學 AutoCAD 入行噶啦，咁所以就係喺誤打誤撞個過程裏邊，由畫圖開始，然後就讀翻夜校，讀翻好多嘢，經歷咗我諗5、6年、6、7年去 study 翻夜校，亦都好多謝翻我一個老闆啦。佢淨係講咗一句嘅啫，人冇叻唔叻，係有冇心嘅嘢。如果你有心嘅時間，唔使3個月probation， 1個月都嫌多。冇心嘅話，你多 probation 都冇用。如果我畫錯咗一條線呢，譬如間屋一條線喺個櫃度畫錯一條線，佢可能已經係幾百至幾千個單位係嗰一條線所影響，所以牽涉到錢啦。咁呢樣嘢要令到我好緊張，就係話我做嘅嘢我要好細心咯，而令到成個 project 行得順暢啦。咁呢個就係教到我嘅嘢。咁同埋喺呢2年裏邊，我都代理咗一個意大利嘅藝術漆品牌。咁因為之前呢一樣嘢喺我工程管理呢，因為佢淨係要時間嘅啫。工程管理我哋永遠都係睇時間做人。我handle 個 project 咧，可能遲1日，有啲真係可以罰好多錢，即係6、7位數字都有嘅。咁啊每一日計喎，咁所以我哋個時間要揸得好緊。喺當其時我見到藝術漆呢一樣嘢呢，其實係我有興趣，但係亦都冇時間俾我去了解呢件事。咁藝術漆就係我呢2年去攞咗翻嚟呢個代理意大利嘅。咁我對於呢個顏色嘅色彩我都即係好想去做到呢件事平民化，因為到呢一刻都好啦，我都仲講藝術漆呢一樣嘢呢，唔係好多人認知，即係聽到個名，所以我嚟緊嘅將來就會有好多教育嗰方面啊，咩叫藝術漆啊，去一路去配合翻我公司，再去一路做出去咯。點解去引入呢個藝術漆呢？咁其實要講翻之前嗰個我去管理工程嘅時間，我見到呢個藝術漆好神奇，就本身一個鐵嘅門，佢可以由原嘅顏色做咗啲花紋，係變咗做木嘅，係分辨唔到佢真係木定係假係木。咁當其時已經係好有興趣㗎啦，但係喺當其時我就要管理成個工程嘅時間啦，唔可以要去即係遲啦，因為遲1日可能罰幾萬至到過百萬都有機會嘅整個 project。咁到咗我自己開咗公司，同埋近幾年有好多變化嘅時間，我想就係引入咗呢件事情，令到呢個藝術漆啦，因為一來就可以中意遊邊度就遊邊度。咁同埋我想將呢件事俾更多人認知同埋平民化，因為
見到佢咁靚，就好似哇好貴喎，我唔敢掂佢啦。咁啊我想平民化嘅就係我譬如由張台去翻身，有個面盤，有個坐廁，有個浴缸都得嘅。咁我過往啦，開呢間公司，個出發點一來就我女出世啦，二來就係將時間我自己去管理翻啦。咁最緊要嘅就係覺得，以前好多時會係設計師去控制晒所有嘢，而我自己初頭開呢間公司嘅時間，呢個出發點就係要同客人去配合啦，攞翻佢想要嘅嘢啦，而為佢度身訂做呢個設計或者呢個裝修啦。咁去到我開咗呢間公司幾年啦，都做得好好啦。咁啊，但係裏邊有啲轉捩點嘅時間就係當其時互聯網嘅出現啦。啲人或者好多時會睇網絡嘅嘢居多啦。網頁啊嗰啲再變化咗呢。咁令到我走咗出去學咗好多嘢。一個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玄學啦，我中意由細細個好中意玄學，但係見太多字，買咗好多書擺咗喺度，咁啊又知啲唔知啲咁，都我諗係8至10年前啦，我就一路去學翻呢個玄學上面嘅義，將玄學嘅嘢去配搭埋我室內設計呢樣嘢去做呢個事業咯。因為呢個係我嘅興趣，而點樣將玄學嘅嘢帶到落去一個家居裏邊，或者喺裝修之前去做到一個鋪排，個屋主點樣喺應有嘅運氣裏邊，喺風水裏邊底下去配合到佢出嚟，就唔使譬如裝修完就唔知道自己嗰個喜用神喺邊啦，忌神喺邊啦，就喺裝修嗰陣做錯咗呢，咁變相就會影響佢個運勢咯。咁所以嚟緊嘅將來，或者我學咗個玄學，有客人需要，我哋亦都會去幫佢做到一個喺裝修前嘅佈局，然後令到佢助翻佢自己本人嘅運又好，或者小朋友個學業啊，喺翻佢個房用翻到去喜用神嘅顏色啦。咁啊，用五行去配搭，就做到佢自己。譬如佢喜用神係木啦，金木水火土啦，就係呢啲元素配合翻每個人去個運勢去做出嚟咯。係啦，玄學嘅配搭就由五行去變化到適合每個人嘅房啦、屋啦、環境啦。係啦，玄學點樣可以配搭落到去住宅裏邊呢？咁我個人呢，就覺得就係因應翻主人啦、間屋嘅屋主啦、房主啦，即係譬如小朋友佢住喺呢間房裏邊嘅，唔同人就有唔同嘅一個點樣去配搭嗰個風水啦。玄學嘅嘢去擺設啊，咁放到落裏邊咯。咁好簡單，就係我哋會以顏色啦、五行嘅顏色呢，就去配搭翻落去每個人嘅唔同嘅命格裏邊，而去幫助到佢嘅運，行翻啲正路嘅嘢啦，或者唔會擺錯陣啦，咁去用風水去配搭嘅。咁當然有顏色，我哋可以用藝術漆去變化啦。咁亦都可以係喺我哋叫做方位啦，方位嘅變動呢，而去幫助到佢唔同嘅運勢嘅。同埋我哋會提倡到最重要嘅人先至係風水咯。喺一間屋裏邊，一個人去影響到間屋嘅變化都係好重要。咁喺呢個過程，除咗講風水點樣去佈局，人係好需要去管理嘅，因為情緒可以影響成間屋嗰個變化啦，大家嘅溝通啦。咁
呢樣嘢我都會同翻一啲叫做我嘅客人去多溝通。咁我就講翻而家最流行嘅微水泥啦。微水泥就其實好多人都未認知嘅，咁但係如果講緊認知嚟講呢，即係佢嘅物料可以咁薄嘅，但係裏邊已經有好幾層嘅物料去配搭，而令到佢又防水啦，又亦都好硬淨啦，亦都冇咁容易整花。最重點嘅一樣，譬如成間做咗喺廁所裏邊啦，咁佢重點嘅就係冇駁口啦，唔會有呢個叫做毛菌啦，容易打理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叫微水泥啦，容易硬淨方便去處理呢件事情咯。微水泥亦都可以做到好似雲石款式506色啦，但係當然就好難會去做到一個咁嘅顏色，因為要配搭。咁通常我哋譬如奶茶色呢類似呢一類呢，就會適合做喺整個廁所啊，而再加上唔同顏色嘅五金去配搭啦，可能黑色啊或者銀色啊咁嘅配搭翻呢種顏色都好好睇。咁而家呢啲就叫我哋俗稱叫土類㗎啦。土類其實好多時都會用到呢個藝術漆嘅。土類呢係可以做到好多立體效果啊、岩石啊、雲石嗰啲款式嘅。譬如呢個就都係我初學嘅時間做嘅樣板嚟。咁喺用顏色同埋佢個土類去形成咗一個好似岩石咁嘅樣板啦。當你譬如喺間屋裏邊去做到一幅岩石牆呢，其實呢樣嘢好幫到手啦，因為佢做到咁嘅質感，而唔係花費好，我唔會抬一嚿石去到屋企噶嘛。咁呢個藝術漆呢個土類嘅物料就可以幫助到你好似有一幅好大嘅雲石牆、好大嘅岩石牆，都可以喺屋企裏邊冇駁口咁樣去形成一大塊岩石咯。咁呢度就係解決咗香港譬如我真係有想做幅大嘅雲石牆，我都上唔到樓，因為部 lift 冇咁大，而帶唔到呢件石上去屋企。咁呢個藝術漆就可以幫助到我做到一幅好大嘅雲石牆、好大嘅岩石牆，而冇駁口，而又有真實嘅效果咯。其中一樣嘢我引入去藝術漆嚟我公司呢，咁一來就係佢好嘅品質啦，意大利嘅藝術漆啦，咁同埋可以讓一啲裝修唔會咁單調咯。點解要選擇我哋呢？我哋就以藝術漆為主題，而配搭整間屋嘅顏色啦嘅配搭呢，去令到呢間屋嘅唔同部位就有唔同嘅效果咯，唔會再係以前咁單調，白色、黃色、奶白色咁樣去做一個屋企咯。我而以藝術漆去令到呢件事情，令到一個裝修去與別不同。